倉鼠係咪真係食得果仁呢？倉鼠連花生醬都可以食？Toby 食咩食到流血咁誇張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巨神貓仔媽咪。因為巨神貓仔病咗啊，所以今集我會踩足全集介紹翻倉鼠果仁零食俾大家嘅。我哋間唔中就會餵 Coffee 同 Toby 食果仁。老實講，倉鼠係咪真係食得果仁嘅呢？大部分倉鼠糧其實都包含一啲果仁喺入面，而且果仁營養價值都幾高，係絕對可以俾倉鼠食噶。我哋而家就同大家介紹下邊啲喺超市都買到嘅果仁係啱俾鼠鼠做零食啦。開片！我哋平時喺超市買到嘅果仁係有好豐富嘅營養，例如有 Omega 3、維他命 E、鎂質、纖維、抗氧化物同埋蛋白質等等，對倉鼠嘅健康好有幫助噶。而且鼠鼠要不停咁樣磨牙，果仁嘅外殼仲可以幫到佢哋磨牙添，真係一舉兩得啊！咁講法咪即係每日都可以同 Coffee、Toby 一路睇電視一路食花生咯？咁就梗係唔得啦，因為果仁嘅脂肪含量都好高下，食太多會令鼠鼠過重，跟住產生好多健康問題噶。所以每星期淨係可以餵1至2次果仁俾鼠鼠食噶咋。我哋而家就睇下有咩果仁啱鼠鼠食先啦。頭先講話要同鼠鼠一齊剝花生，冇錯，花生就係第一樣倉鼠可以食嘅果仁啦。花生有好豐富嘅 Omega 3同 Omega 6，Omega 3主要幫助增強倉鼠嘅抵抗力，而 Omega 6就主要幫助倉鼠維持骨骼健康同埋調節新陳代謝。揀花生俾倉鼠食，一定要揀冇添加任何調味料嘅花生，同餵普通零食一樣，冇加調味料就最好啦。而且可以連殼食，花生個殼唔算好硬，鼠鼠可以自己咬得開嚟食噶。大家又有冇諗過，如果倉鼠食得花生，咁係咪真係食花生醬都冇問題呢？呢個問題嘅答案係 yes， 亦都係 no。花生醬係花生打磨出嚟嘅，理論上係可以食噶，但係通常喺超市買到嘅花生醬都係加咗糖同埋鹽，所以想俾鼠鼠食嘅話，就一定要揾冇任何調味料嘅花生醬。但講真，就真係唔係咁容易揾啦。不過如果咁好彩買到冇調味料嘅花生醬，又可以點餵鼠鼠食呢？想餵花生醬嘅話，可以放少少喺個羹仔度俾倉鼠舐下，薄薄地咁餵，記住留意餵嘅份量啊！講真啦，其實我哋就唔係好建議餵花生醬俾倉鼠食嘅，因為倉鼠中意塞嘢入口，餵太多佢擺晒喺個狼盒入面黐實晒就麻煩啦。而且花生醬係落咗好多油先可以做到咁滑嘅效果，所以淨係可以餵少少俾佢哋過下口癮嘅啫。第二樣可以餵嘅果仁就係合桃啦 ，Coffee 同 Toby 都好中意噶。合桃有好豐富嘅 Omega 3，係一種好健康嘅果仁嚟噶。我哋通常都會俾埋個殼佢哋食嘅，因為個殼夠晒硬俾佢哋磨牙，睇住佢哋喺度剝殼都幾得意噶。不過合桃個殼太硬啦，唔係隻隻倉鼠都開到噶。尤其是如果養嘅係細鼠，即係小灰霸、小銀狐呢類鼠鼠嘅話，就唔可以就咁俾個完整嘅殼佢，要同佢劏開一半先。不過就算剝開咗個殼都可以俾埋倉鼠磨牙，佢哋一樣會咬噶。另外粒合桃肉都幾大粒，不過有熊仔鼠都可以一次過俾晒佢食嘅，因為熊仔鼠大隻啲，自然可以食多啲。但係養細鼠就唔得啦，每次俾1/4粒嘅合桃佢已經夠晒噶啦。仲有記住都係要揀冇調味料嘅合桃啊！第3樣可以食嘅果仁就係開心果啦。開心果有好豐富嘅纖維同埋抗氧化物，不過佢嘅脂肪比例都好高。如果每星期餵1次果仁，而你俾咗開心果鼠鼠食，咁嗰個星期嘅 quota 就 full 咗，最好唔好再餵其他果仁啦。都係嗰句，記住要揀冇落調味料嘅開心果俾倉鼠啊！第4樣倉鼠可以食嘅果仁就係榛子果仁啦。榛子果仁有豐富嘅 Omega 6、Omega 9同抗氧化物。如果俾熊仔鼠食嘅話，佢自己都開到個殼嚟食，要嚟磨牙又係一流噶。Coffee 同 Toby 都好中意食榛子果仁嘅。最搞笑係 Coffee 仲要拎個殼嚟裝便便，我哋見到嗰陣真係笑爆嘴啊！Coffee 咁整齊又乾淨，要俾個 like 佢先得啊！雖然榛子果仁係好吸引，不過大家都要記住控制倉鼠食嘅份量啊！第5樣可以俾倉鼠食嘅果仁就係一種 superfood 嚟，佢就係巴西果仁啊！巴西果仁有好大量嘅抗氧化物，不過佢嘅 size 都係大粒，餵嘅時候要留意份量，尤其是係餵細品種嘅鼠鼠啊！而且都係嗰句，唔好揀有調味料嘅巴西果仁啊！最後要介紹嘅果仁就係腰果啦。腰果有豐富嘅維他命 K 同埋維他命 B6，維他命 K 可以幫助倉鼠維持血液入面嘅鈣質水平，所以都係一樣好好嘅補品嚟㗎。不過腰果又係好重脂肪，一星期餵1次嘅話，已經用完餵倉鼠食果仁嘅 quota 㗎啦。如果餵細品種嘅鼠鼠，最好就2星期先餵1次，咁就冇咁易超標啦。重要嘅嘢講3次都唔夠啊，長氣都要講，唔好揀有調味料嘅腰果啊！
除咗以上講嘅果仁，倉鼠其實仲可以食栗子同埋長生合桃㗎。呢個表綜合咗倉鼠可以食嘅果仁有邊幾種，希望幫到大家啦。跟住我哋就要講下有咩果仁係唔可以俾倉鼠食啦。首先就係苦杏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其實杏仁係有分甜杏仁同埋苦杏仁嘅呢？平時我哋喺超市買到嘅杏仁都係甜杏仁嚟，其實佢個味唔係真係甜，只係冇苦杏仁嗰種苦澀味，所以就叫做甜杏仁啦。苦杏仁因為有太多氰化物，食得多會中毒，所以唔好話倉鼠啊，人類其實都唔啱食㗎。如果想餵杏仁俾倉鼠，就留意一定係要餵甜杏仁啊。倉鼠唔可以食苦杏仁，咁焗過嘅甜杏仁又食唔食得呢？焗過嘅杏仁喺超市都成日會見到，不過仲需要多啲嘅研究去證明焗過嘅杏仁對人類同動物係咪真係冇害，所以擔心嘅話就唔好俾鼠鼠食焗過嘅甜杏仁啦。甜杏仁包含好多 Omega-3，倉鼠食少少係絕對冇問題㗎。另外有啲生果嘅核咬落去會產生毒素，例如好似蘋果、提子同蜜桃核咁。雖然嚴格嚟講呢啲係種子唔係果仁，不過其實都好類似，所以都提提大家唔好隨便俾生果核倉鼠食啊。最後就同大家分享下餵果仁嘅一啲小貼士啦。不過喺講小貼士之前，我哋要回一回帶，睇下幾個禮拜前啲鼠鼠發生過咩事先。咩嚟㗎？你冇事啊嘛？呢啲啲泥啊，好似血咁嘅嘢嚟嘅喂。我哋檢查下佢間屋仔，睇下有冇其他地方仲有血跡，但係又冇乜發現。跟住我哋檢查佢啲便便，但係又唔覺得有血喎，於是就再檢查埋 Toby 嘅身體，一樣都係冇發現。因為 Toby 會將啲箭材放入口，再掠翻出嚟築巢，所以我哋估啲血跡係喺個口入面滲出嚟嘅。至於個口點解會流血，最大可能就係我哋尋日俾咗粒榛子果仁佢咬開咗個殼，再俾個殼邊拮傷咗啊！果仁嘅殼咬開咗嘅話，啲邊位可以好尖，係的確有機會會整傷倉鼠㗎。我哋會建議餵有殼嘅果仁嘅話，盡量執翻起剝咗嘅果仁殼，檢查下有冇太尖太利嘅邊，如果有嘅話就磨翻平佢，或者搣走佢先至再俾翻鼠鼠用嚟磨牙。另外餵之前要留意果仁有冇發毛，有啲果仁好似合桃咁擺耐咗，因為氧化粒果肉個面會變黑，咁就要搣開粒果肉睇下入面係咪都變黑咗。如果入面仲係白色，就可以繼續俾倉鼠食，但係如果入面都變黑埋，咁就唔可以俾鼠鼠食㗎啦。跟住想講嘅就係有啲倉鼠係唔中意食果仁㗎。如果你嘅倉鼠係唔中意食果仁嘅話，就唔好勉強餵佢食，得閒餵下蔬果都可以當零食㗎。最後想提提大家，果仁唔係倉鼠嘅主糧，只可以做零食，唔可以淨係餵果仁而唔俾倉鼠糧，唔係嘅話就會令鼠鼠好易肥㗎啦，營養亦都會唔均衡㗎。希望今集嘅資訊可以幫到大家揀果仁類嘅零食俾倉鼠啦。頭先講開倉鼠可以用果仁磨牙，如果有興趣知多啲倉鼠磨牙用品嘅嘢，都歡迎撳呢度睇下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